係就冇小朋友。我睇見人稱阿反嘅黃偉翔咧，咁佢而家有啲準備緊佢後備搖搖啦喺台上面。哇！阿反粉絲後援會水手啊，咁大家如果平時喺 YouTube 有蒲開嘅話咧，都可能有睇過佢嘅 channel 嘅阿反搖搖台。我係用嗰隻啊，我唔係住嗰頭。咁裁判咧亦都為上一位選手計分計到7788啦。好，評判準備好未 ？OK， 好，參賽者準備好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Simpson Wong。好，多謝晒 Simpson 嘅精彩演出。咁咧，而家台下嘅評判咧亦都開始為 Simpson 嘅演出咧係評估嘅分數㗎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位上場嘅選手係鄧偉恒。